Welcome to 學街道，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咁今日我哋湯圓爸媽揾食團又再次出發啦。咁今日咧嚟到呢一個札幌嘅博野區，博野區稱之為札幌嘅美食中心點啦。又有啲咩好食要去介紹咧？嗱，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呢個蟹將軍。同埋之前我哋有介紹過嘅回轉壽司帕沙魯。咁今日咧就準備同大家介紹兩間網紅店喎。大家一定會問，網紅店又使乜湯圓爸你嚟介紹啊？我哋都識得自己揾啦。嗱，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去實測一下。咁呢兩間網紅店，因為成日都好多人排隊嘅，今日我哋食一食，試一試佢哋呢一個網紅店嘅質素值唔值得大家去排隊試一試嘅。咁今日介紹兩間嘅其中一間咧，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就係喺旭川好出名嘅成吉思汗大蝦屋啊！喺旭川咧就排晒長龍嘅。咁啊，啱啱佢哋咧就喺2月份就喺札幌開咗第一間分店啊！咁就係喺我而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啦。因為佢哋啱啱新開啦，咁啊冇想象中咧咁多人排隊喎，可能而家時間又尚早啦。而家即刻同大家入去試試佢哋個味道又如何先 ，Let's go！ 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咧，就快啲訂閱返啦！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學街道.com.hk 瀏覽詳情啦！咁第一轉咧係會幫我哋燒咗先嘅，燒咗2塊咯。咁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一試佢哋幫我燒好咗嘅 loss， 試試佢先。
同大家食完呢個大黑屋啦，等陣先，都仲有陣羊騷味。不過咧，啲肉咧，我覺得咧就冇乜騷味喎。咁喺呢一個成吉思汗激戰區嘅博野裏邊咧，我覺得咧係非常之高質嘅。假如大家係唔使排隊嘅話咧，或者係唔使排咁耐隊，因為咧佢呢一間咧佢可以上網攞定飛先，之後咧咁大家行陣街，行到等到個 number 差唔多嚟到咧，先至過嚟都未遲嘅。咁啊唔使特登走過嚟排隊啊咁辛苦啦。咁呢一點我都覺得係幾值得推薦大家嚟試一試。咁同埋佢 menu 亦都有中文啊、英文啊，所以都方便大家去落 order。最後咧湯圓巴自己食完之後咧，最推薦咧佢中間有兩隻肉嘅。咁第一個啦就係個肩腰肉 shoulder loin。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shoulder 就咁嘅肩膊肉。咁肩膊肉咧相對嚟講咧，我覺得就冇咁肥膩。如果大家中意食有少少油份或者係肥膏多少少嘅話咧，咁我就會推薦翻大家點呢個肩腰肉啦。好，咁而家食完呢一個大黑屋啦，啱啱我仲講過話會介紹第二間網紅店噶嘛，咁而家就即刻同大家行過去啦 ，Let's go！好，距離頭先呢一個大黑屋嘅 Genghis Khan 咧，就大概5分鐘多少少嘅路程啦，就嚟到我身後呢一個佐藤堂啊，咖啡巴菲嘅甜品鋪。咁佢亦都係咧我哋今日準備介紹嘅第二間網紅店啊。咁平時咧佢哋咧7、8點鐘之後咧就排晒長龍嘅。有次咧，我禮拜六晚嚟到啊，佢排咗50、60人咧，哇，好似打蛇餅咁樣。咁我先至留意到呢一間鋪。咁究竟佢哋嘅甜品有啲咩咁特別呢？而家又等湯圓筆即刻入去試試佢先。呢一間巴菲咖啡酒座談本店呢，係一間超有人氣嘅大人風格甜品吧嚟嘅。咁佢朝早呢，就係一間 coffee shop 啦，夜晚就會變身為一間酒吧，提供精緻嘅甜品同美酒俾大家享用啊！咁佢嘅1樓亦都係一間手信鋪嚟嘅，有好多自己出產嘅手信可供大家選購。佢哋嘅特色係用北海道當地嘅新鮮食材製作出精美而且口感豐富嘅季節限定巴菲啊！除此之外，佢哋仲有自家烘焙嘅咖啡啦，以及與甜品配搭嘅精選紅酒、威士忌等等嘅酒類。佢哋人氣 No.1 嘅鹽味焦糖開心果巴菲，除咗兼顧到味覺享受之外，喺視覺上面都非常之突出，啱晒大家。除咗用嚟品嚐之外，仲可以用嚟打卡啊！而且佢哋平日營業到凌晨2點，非常之適合大家喺晚飯之後嚟呢度放鬆一下，享受一下大人嘅甜品同埋美酒啊！好，同大家食完呢一個網紅店嘅佐藤堂啦。咁首先講翻個感想先啦。咁我覺得咧，佢哋嘅甜品個 quality 咧，的確係幾高下嘅。不過咧，我又覺得個價錢有少少貴喎，因為差唔多都要成接近2000 yen 一杯巴菲。如果你話食蛋糕啊同埋嘢飲 set 嘅話咧，都差唔多要成1000幾至1500 yen，即係一個 set 嘅。咁以性價比嚟講，我覺得唔
係話好高啦。咁如果話真係仲要排隊，可能排1-2個鐘頭嘅話呢，咁我啊覺得更加唔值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話咁啱經過開呢個佐藤堂又冇人排隊嘅話呢，咁的確大家都可以上去食翻個甜品，飲翻杯酒，因為呢，佢哋係開得好夜下嘅。咁相對其他甜品鋪嚟講呢，好多出名嘅甜品鋪都係開到5-6點咁上下嘅啫嘛，佢哋係開到12點1點鐘嘅。大家如果係一班夜遊人士嘅話呢，咁啊可以考慮下食完飯之後過嚟食翻個甜品啦。仲有我哋呢個高跳Hokkaido Travel正式上線啦！如果大家有需要喺新千歲機場揾接送或者定製任何包車行程嘅話，都非常之歡迎上翻我哋嘅網站www.hokkaido.com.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翻我哋啊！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多謝晒大家，下集再見，拜拜。